快啲去爸爸度啦！立仔死都唔會要藍色嗰個㗎佢。嗱 Kiki 就去搶藍色嗰個，嗱 Kiki 又唔會要黃色嗰個㗎。立仔唔要玩藍色㗎。你睇個爸爸慢慢就係咁樣玩佢哋。嗱，落啱顏色先食㗎。嗱，仲要 𥁤 下先呢個男仔，仲要驗下貨先肯食㗎，男仔。就快啲食咯。點啊？舒服晒啦，係咪啊？冇攞錯係嘛？有冇攞錯啊，小朋友？嗱，立仔，哎呀，立仔好冇味啲啊？黃色。係你。好啦，拜拜啦。